各位觀眾，嗱呢啲咧就係區議員、立法會議員，因為攞選票，呢度咧已經出咗好耐 warning， 係要維修窗，要驗樓，但係咧佢哋為咗攞選票咧，同佢申請延期，消防嗰度咧又同佢申請延期，而家請各位睇下，現場即刻跌咗個窗落嚟。如果正話有人行過咧？嗱，喺度燒緊嘢嗰個人咧，佢好彩就喺隔離，係嘛？如果喺隔離燒咧，佢就冇命啦。嗱，呢啲就係攞選票嘅區議員、立法會議員，你哋投票請小心。建制派，以我所知呢個大廈咧，就係民建聯，係啊，葉慕東負責咗開咗幾年嘅啦，立法會議員嗰啲，佢個區議員辦事處就係、是、以民建聯。葉慕東明知咁樣，仲喺度攞延期。如果先話有人行過咧，我話民建聯你害死好多人啊！去燒嘢嗰人，如果喺前啲燒咪死。你投票啊，小心啲投啊，唔好因為蛇齋餅種啊！